早晨啊！我哋咧今日咧去呢個多倫多版嘅長洲 Center Island 嘅，咁我哋咧就搭呢個 TTC 啦，就落去 Union 站啦，行大概15至20分鐘度啦，咁就去到一個碼頭度啦，咁然後買飛咧就可以直接搭船過去 Center Island 嘅啦，係啦，咁而家我哋就坐喺船上邊啦，就差唔多而家準備要落船啦，我睇下究竟入邊有啲咩玩啦，好嘢玩，好肚餓啊！而家啲人話有啲低能嘅遊戲喎。你係咪應該坐唔到落去咧？即係啲旋轉木馬咩小火車啊，有冇身高限制啊？體重限制？主要去到睇下啦。我哋而家啱啱咧就落咗船啦，咁就周圍行下去食啲嘢先。其實落到嚟都幾舒服嘅，因為今日唔算好熱，今日應該20零度啦，咁有少少風咧，又有太陽咧，咁其實行呢度都幾舒服嘅。幾 chill，人哋坐喺度睇書，呢啲係真係喺外國先會做嘅嘢嚟㗎。我好耐未見過人哋係會揸住本書睇書啊！香港都見到人喺地鐵係攞住報紙睇啦。原來呢個我哋大人係玩唔到嘅，因為呢太高，佢一定要喺呢條線以下先可以玩到。我嘅話就太高玩唔到啦，淨係放小朋友。哇！呢個摩天輪快到咁，仲要呢個面係要向上向住個天咯，勁恐怖喎，好快。吸咗個人，買咗飛，可以任玩。我哋買咗個 Family Pass， 4個人咁就可以任玩呢一度嘅設施啦。呢度咧就有個 Skyride 啦，亦都有啲旋轉木馬啊、細型嘅摩天輪啦，亦都有 mini 版嘅過山車咁樣啦。睇落咧就應該係小朋友 friendly 會好啲嘅，即係通常咧佢哋都有嗰啲小朋友玩嘅遊戲啦咁樣。咁但係我哋咧都好想玩，因為佢個旋轉木馬咧個速度係比較快嘅。咁我哋就一次過買咗個 pass， 咁就任玩啦，咁就唔使計住啲飛。哇！停咗嘅，我哋又玩呢個 Skyride。係啊！我哋上次咧就喺呢個 CNE 咧係有搭過，但係我哋就有拍到電話片，但係就冇咁樣 official 地拍片啦。嗰陣時嗰個係有啲驚嘅，呢個好似矮少少係咪啊？好似係咪啊？係。同埋一個係皮凳咯，好似冇咁驚咯，嗰個就有少少驚嘅。呢個又係坐呢啲啊，完全得一個圍欄咁樣咯，但係呢個好似安全少少咯，係咪啊？還好啦，即係側邊冇咁驚，因為你玩多咗，所以唔驚。其實佢有好多 ride 玩嘅，另一個咧就係小型嘅 roller coaster 過山車，係啦，小型嘅過山車，咁其實 OK 嘅，即係冇咁唔係話太高咯。上次 CNE 個好似高啲喎，係嗰個高啲嘅，係咪啊？係啊。呢個矮啲嘅，幾舒服喎。同埋咧，我哋咁樣望咧，下邊係一個，因為其實佢係一個好大嘅公園啦。其實佢有一啲好細型嘅一啲機動遊戲，其實都係 for 小朋友玩多嘅。下邊仲有個小農場，有羊啊，係有啲驚嘅都係。嚇驚？還好，但係唔係話好驚。但係佢冇 CNE 嗰個挫得咁勁喎，好似係啊，係咪啊？係啊，唔係太高咯。生㗎啦，可以再傾下偈，傾下。傾偈啊！係啊，你要分散佢嘅注意力，佢同你傾下偈，如果唔係佢會好驚。因為真係有少少高，同埋我係有啲畏高㗎。但係可能嗰日因為太大風，可能係。係。有草泥馬。啊，係喎，睇下嗱，有草泥馬喎。居高臨下，居高臨。好舒服。但係最煩咧係咧，佢唔俾你帶袋上嚟啊！即係啲大型嗰啲袋咧，其實佢都唔俾你拎上嚟咯，所以有啲麻煩。哇！睇下而家我哋腳底下係咩？腳下邊係一個湖啊！
唔可以着拖鞋啊！如果唔係拖鞋會跌咗落去咯。哇，好靚啊！哇，其實幾舒服喎，又真係。哦，哇 ！Sand Tower 係咪要轉彎啊？係啊。嚇咁快嘅係啊。 ？Oh no！太快啦吧！嚇？咪再嚟多轉。喺呢個位咧，咁其實佢就設計到咧有少少似咧喺香港迪士尼樂園入邊咧嗰個灰熊山谷嗰邊個 area 咁樣啦，咁好西部牛仔 feel 咁樣咧，有啲好矮嘅屋仔建築物啊。我哋坐緊旋轉木馬。哇！一上一落，你覺得好似好大差別咁嘅？好似好高咁喎嗰個。係啊，但我呢個都唔矮啊，我想講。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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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係有啲快嗰啲嚟㗎。哇！哇！唔得！哇！好快喎，佢個旋轉木馬，佢唔係一般地嗰啲小朋友玩嗰啲旋轉木馬喎。哇！點解可以咁快？佢唔係轉幾個圈就完嗰啲嚟㗎，佢係咧不停咁樣轉，可能有10幾20個圈，有多。有咩感受？好暈啊！佢喪轉好暈啊！當出叫拋出去咁咯，好似。但係出邊嗰個佢唔會喐啊嘛。哦。想講我哋已經坐第2轉，我哋完全冇出過呢個 area， 然後換咗第2隻馬嚟坐。今次呢隻馬係唔識得上下咁樣喐嘅。原來冇乜人排隊，你係可以任玩咯。我係買咗一個呢個 pass 係可以任玩嘅，咁所以其實我完全唔需要行出去再排隊，然後再入翻嚟坐咯。哇！喂，你踩㗎？係啊。嚇！真係要自己揸㗎？係啊。哇！我哋揸緊車。哇！好大陣汽油味，真係要自己揸㗎？我唔知喎。如果你唔喐咧？我唔知會發生咩事㗎喎，我想講我隻腳有啲擺唔到落。嚇？你咩意思話自己隻腳好長啊？係。好似嗰啲火車司機咁啊！而家係破頭嗰啲啊。係啊。我哋而家坐小火車，係咪遊園一周嗰啲嚟？係啊，遊園一周啊！最後啊，坐得嘅。哇，咁矮嘅，點好似踎多啲喎，大佬！哇，後邊呢個可唔可以坐㗎？不如我坐後邊都係。好似可以喎。都係職員坐啊！好似係得兩個職員。哦，應該係職員啩？佢哋會擁台㗎。入隧道，入隧道，哇！哇，黑媽媽，就嚟玩碰碰車啦！哇！
你自己過去玩啊？我哋嚟食呢個河狸的尾巴。哇！我哋嗌咗呢個係 banana rama， 即係香蕉加榛子醬嘅。佢叫做河狸的尾巴，點解咧？佢個樣似啩，長長地。尾巴係咩？我唔識。哦，肥肥地長長地㗎。佢好似一個咁扁咗嘅冬甩，跟住攞去炸咗，跟住咧佢上面咧就係 Nutella 嘅醬啦，同埋香蕉咯。我覺得唔係炸咗嘅牛脷酥，牛脷酥添。擺明就係牛脷酥，唔好呃我。好薄啦，跟住然之後上面咧就搽咗啲 Nutella 嘅醬同埋香蕉咁樣咯，幾香口嘅，因為佢熱辣辣嘅出嚟係。有少少油咯，我覺得。炸麵包，炸麵包係啊。哇，好舒服啊！其實陣間潮漲完，佢冇咗條路咪行唔翻嚟。咁你就游翻過嚟啦。非常日落係。係啊，呢度咧就係咧多倫多嘅最南邊嘅地方嚟嘅。咁我哋咧而家咧就行緊去 Center Island 嘅最南邊嘅位啦。其實佢就好似一個展望台咁，佢伸完就俾你望一望個大海啦，就係咁。係啊，你睇下啲風，哇！加油啊！又勁咗海鷗仔。我以為你舉起啲嘢。喂，過緊嚟啊！頭先。佢哋排嘅間距咧，每一隻嘅間距咧係一樣嘅咯。